大家好，我係赤道航狗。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做個小開箱，咁開咩咧 ？QOA 嘅 Martini。咁啊，其實大家有睇我 Facebook 嘅話咧，都見到我早幾日咧都劇透過話試緊對新耳機嘅，就係佢啦，就係 QOA 嘅 Martini 啦。咁點解我會做少少事咧？因為咧廠方咧就提早咗 send 咗對耳機俾我試，佢呢對耳機係暫時嚟講 QOA 最貴嘅耳機啊！賣緊4499港幣，嗱人民幣4299，港幣4499，咁啊爭少少啦，爭個差價嘅啫。咁啊，點解佢賣到咁貴咧？4000幾蚊，對於佢嚟講真係算係 top model 噶啦。因為佢今次咧就用咗一個10mm 嘅骨傳導啦，一個動圈6mm 動圈，再加4個動鐵嘅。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同大家睇一睇呢隻Martini究竟係乜東東啦。嗱，今次嘅包裝盒用咗一個應該叫做薄荷綠啦，我都唔好識分薄荷綠嘅顏色做一個外盒，就黑邊燙金，都幾 grand 嘅。好啦，咁打開入邊咧係乜東東咧？好，打開睇牛油紙一張，拎開隻牛油紙先。好，跟住有一張係簡體字嘅說明書，入邊咧有英文嘅。有簡體字同英文嘅說明書，咁入邊都寫咗就係一圈4鐵一骨傳導4分頻混合單元入耳式耳機啦。咁另外有啲就係官網都有提過嘅背景故事啦、外觀設計啦、調音理念啦，咁都有呢啲講翻嘅保養卡啊，一個叫做呢啲 spec 啦，咁另外配件清單係啦，咁基本上呢啲嘢我係喺網上面都見到噶啦。好，咁跟住睇到啦，隻耳機今次咧佢哋用咗一個應該係叫做紫藍色啦，紫藍色嘅底色加咗一啲銀色嘅閃粉嗱。外觀上咧就 OK 嘅，不過感覺上咧睇落去咧就遮住咗個 QA logo 同埋嗰個 Martini 嗰個字咯。我哋影相會有啲困難，我試下影先，似晏少少。好啦，咁攞出嚟睇下啦，攞出嚟睇下先。一對耳機，好。咁其實我之前都開咗啦，不過擺翻落去，整翻個開箱儀式感嘅啫。咁啊嗱，暫時睇落去咧，佢今次咧呢度冇嘢嘅，標配咗係一個4.4嘅接頭。嗱呢一個就可能係少少缺點啦。咁我估有機會唔係個個都會有4.4或者玩4.4嘅，咁但係就淨係得個4.4，咁都可以建議下廠方下次咧麻煩咧配翻個4.4轉3.5接頭俾我哋啊。好啦，咁好啦嗱。基本上耳機線就係一條啡色啦，6N 嘅 OCC 單晶銅啦。咁今次個嗰啲件咧，佢哋用啲線材啲件咧都幾特別，同佢以往做嗰啲都好唔同。嗱，佢個分線器啦，就好似網面咁樣嘅，但係摸落去應該金屬嚟嘅，摸落去唔係凍冰冰嘅，就唔係膠嚟嘅。咁啊呢邊都係嘅，呢邊就有個似金但又似玫瑰金啊，淺金色嘅啦，咁亦都係中間有一個好似網面嘅黑色金屬花啦，咁同佢哋以往做緊嗰啲光滑滑啊嗰啲咧都幾唔同。今次似乎係都有用心去考慮過啲金屬配件嘅。好啦，嗱耳機另外接頭嗰邊啦，就2針嘅設計啦，黑色同金色。咁啊，望落去都係幾 grand 幾靚仔嘅。好，咁我睇完耳機部分啦，我哋再睇下裏面有咩乾坤。打開，又係牛油紙一張咯。好，拎開咗之後咧，佢有塊抹布啦，跟住有個耳機盒啦。咁個耳機盒就黑色，就比較中性啲嘅荔枝皮。我會偏向有顏色多少少嘅，有顏色會似靚啲咯。黑色就沉實啲，係啦。咁跟住仲有一盒，嗱呢盒咧就真係要講點解咧？佢呢盒咧，佢今次咧又跟咗叫做3款唔同嘅耳膠俾我哋嘅。
3款。咁一套就係Arsla 嘅 Crystal 啦，咁呢個就大家都見到坊間有得賣㗎啦。咁呢套咧就係 QOA 一路以嚟都會跟嘅一 set 耳膠嚇，我自己咧就幾中意用佢呢 set 耳膠嘅，因為其實佢呢 set 耳膠咧聽落去呢都幾平均幾中性，同埋佩戴感都幾舒服。咁我都問過下佢坐嗰邊咧，其實佢用嘅用料咧唔係一般跟機好平嗰啲啊，10元8塊一對嗰啲，即係幾蚊一對嗰啲，佢唔係用嗰啲嘅。佢用緊嘅膠料咧，當大家喺坊間買到啲升級配件嗰啲耳膠嗰啲用料嚟嘅，所以質料上面唔錯，聲音上面都唔錯，我幾中意用佢呢套耳膠。好啦，嗱咁基本上啦，打開咗之後就係包咗嗰個耳機盒、保護盒同埋2套耳膠，咁3套，應該叫3套2盒耳膠。耳膠就夠用啦，一定唔使擔心。好啦，嗱，咁呢個耳機咧，其實咧我自己初步都已經試咗一下啦。咁幾刺激嘅都，但係咧佢又未去到話真係好轟嗰種刺激，佢係有啲動態夠啦，好清爽啦，好快啦，個下潛能力可以好強。嗱，係可以好強。咩叫可以好強咧？係需要有機會要夾唔同嘅線。嗱，我自己試咗呢對耳機夾唔同嘅線嘅，佢原裝線啦，原裝線我就覺得可以有少改善空間，即係喺個高頻延伸上面咧可以有少少改善。咁所以咧我就夾咗幾條線去玩下佢。夾完之後咧就發覺呢對耳機咧對線材嘅反應咧都幾敏感。基本上咧，佢係完全可以配合翻你條線嘅特質，反映翻喺對耳機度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，譬如如果咁講啦，你條線係好明顯會玩多啲低頻嘅，動態大啲嘅，佢又可以做得較為轟啲啊，動態大啲啊，或者下潛力再深啲啊。咁如果佢話嗰條線嘅特質可能係中頻比較順口啲啊，口型大啲啊，佢又俾翻個口型大啲你，俾翻個順口嘅中頻你，濕濕潤潤咁樣。係啦，條線係高頻華麗嘅，佢又做翻個高頻華麗俾你。咁我自己就會建議翻，可能玩翻一啲高頻華麗翻少少嘅線材會合適啲，因為佢個低頻都 OK 勁嘅。咁如果你嫌佢勁得滯咧，你不如修飾翻個高頻。嗱，咁我咧就試咗幾條線啦，一條就係PW 嘅 Eddie 啦，上次我喺 Facebook 都有講過嘅，我試咗條線啦。另外我亦都試過奧菲斯啦，亦都試過啲其他嘅線材啦，唔同嘅線材。咁我暫時嚟講咧，佢自己條 Jin 我都有試夾過落去嘅。咁Jin 同呢條線材咧就其實我覺得提升感稍為多少少嘅啫，我又覺得唔算話好明顯個提升感。咁600零蚊，跟住 Eddie 咧999啦，個提升感係唔錯喎，反而喺呢條線，我聽落去就令到可以修飾到佢高頻嗰部分。令到高頻咧，其實延伸嗰下咧就比較順滑啲。咁其實 Jin 佢都係順滑啲嘅，但係佢唔夠 Eddie 嗰條咁滑正嘅，聽到佢係感覺上唔夠滑正嘅。咁其實價錢上有少少差異嘅，咁爭咗幾百蚊咁啊，可能幾百蚊嘅 difference 啊。咁但係嗱，如果以呢對耳機嚟講咧，4499嘅價錢嚟講咧，我都會recommend翻偏向翻係用啲1000零蚊左緊嘅升級線，去令到呢對耳機再有提升感嘅。因為其實佢嗰個進步空間咧，我覺得可以好大，即係配合翻唔同嘅線材。咁唔係話佢條原裝線唔好嘅，而係佢係有好大嘅空間去做更加多嘅 improvement，去提升翻佢。咁當然我都試過對啲奧菲斯落去啊嘛。哇！對落之後真係成對耳機好似另一對一樣咁樣嘅，聽落去係
都幾誇張，即係佢對線材嗰個敏感度都幾誇張。所以咧大家玩嘅時候，如果玩厭咗條原裝線，或者對條原裝線有少少意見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考慮咧放一啲唔同嘅升級線落去，攞翻唔同嘅效果，就好似麥天尼一樣咯，有唔同嘅感覺咯，係啊，因為可能麥天尼係 dry 麥天尼啊，或者有唔同嘅配合咧，其實你飲落去都會唔同啊。佢亦都一樣好得意嘅，佢亦都係有呢個咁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咧我都幾suggest試下咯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我想提下咧，喺呢度咧，即係我睇過佢嗰個調音理念咧，我覺得幾得意嘅。佢咧個說明書咧就咁講，或者網上都咁講啦。佢咧嘅麥天尼咧係由呢個金巴利苦酒嘅熱烈啦，美美斯嘅醇厚啦，同埋杜松子酒嘅凜冽咧，用以3:5:2嘅比例去配合而調製出嚟。咁咧廠方就話啦 ，QOA 嘅團隊咧都用咗呢個概念喎，就用3:5:2嘅低頻、中頻同埋高頻咧去調呢對耳機。嗱，呢個概念咧，我覺得就幾得意嘅。佢因為咧佢做嘅所有嘢都好似 base on 真係麥天尼嘅做法去調製所有。即係調製佢嘅聲音啦，甚至乎咧佢嘅外觀咧，其實都有提到咧，係參考咗麥天尼嗰個外觀啊，嗰杯酒嘅外觀啊，或者係配合咗一啲叫杯邊嘅鹽分啊，加粒咩綠色嘅橄欖啊，咁而產生咗個 idea 去點樣 design 個版面。咁如果真有咁嘅概念咧，其實我覺得幾好嘅，即係成個設計咧有名有內容，咁啊配合到咯，件事係配合到咯，係啊，咁好過求其改個名，唔知改啲乜鬼名，古靈精怪啊嘛，咁係咯，係啦，咁嗱呢個耳機咧，應該我條片出嘅時候咧，我估計 demo 同埋貨都已經可能到咗鋪頭噶啦。咁咧，大家咧都不妨可以試一試佢嘅。如果以4500蚊內嘅價錢咧，有呢一個1個傳導10mm 個傳導，1個6mm 嘅動圈，4粒動鐵呢個組合咧，其實咧就 OK 嘅，我覺得即係價錢上係幾 OK 嘅，因為而家啲耳機個價位都唔平啦，好多都已經動輒都萬幾2萬去到3萬㗎啦。咁如果仲可以用幾千蚊玩多一對有質素嘅耳機咧，我諗都唔容易啦。而家係嘛？因為係咯，而家拿埋手都可能5、6千㗎啦。都係4000蚊唔夠，咁大家不可以試一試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嘅簡單開箱就嚟到呢度先。咁我咧亦都會再影翻啲相啦，另外喺文字上咧，亦都會再加多少少評測嘅結果落去嘅。咁啊，期待住大家對呢對耳機嘅欣賞啦。咁啊，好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